歡迎各位聽眾又翻嚟 Chester 同你 check 下呢個節目咁啊！今一節咧就首先我要介紹我個好拍檔啦 ，Cindy。大家好啊 ，Chester 你好。係啦，咁今次咧就真係太好啦！我哋請到咧就係義務工作發展局嘅總幹事李佩琪小姐，Nicky。你好 Chester 好，Cindy 好。你好啊，李小姐，非常歡迎你翻嚟我哋度。係啦，咁當然咧，仲有我哋2023年香港義工獎就傑出青年義工就係郭家寶 JoJo 小姐。Hello， 多謝大家今日嘅邀請。你好啊 JoJo。Hello。係啦，咁我諗我哋要入戲肉啦，就我哋今日想訪問下，即係其實咧，大家咧都出好多心好多力咧，就係為香港做好多義工啦嚇，咁就善心就無限嘅。咁我就想問下Nicky 啦，咁義務工作發展局咧就係舊年咧做過個調查啦，有過半受訪者咧就參與有義工嘅服務嘅。同譬如其他國家比較啊，香港人係咪特別有愛心咧？我 Chester 真係好留意義工嘅一啲資訊啊，係啊冇錯，我哋喺上年咧就委託咗恒大咧就做咗個義務工作嘅調查嘅，咁發現咧其實每2個人咧就有1點幾個人咧就會曾經做過有組織嘅義務工作喺過去3年裏面，咁但係點樣同國際層面比咧？咁我攞一個聯合國嘅數字比較啊，咁其實全球咧就大約有10億個活躍嘅義工，咁而大約佢哋嘅佔嘅經濟就產出咧大約係佔佢哋嘅2.4%，咁但係我哋上年嗰個調查係點咧？咁我哋個經濟產出咧，義工其實講緊嗰個貢獻啊，咁就大約係7.45%。咁其實我哋就唔係想好同金錢掛鈎嘅，因為即係義工始終係服務他人嘅行業。咁但係我哋想突出佢個貢獻，咁所以都計咗個經濟產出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即係如果你與同全球去比咧，一個2.4，我哋就7.45，其實都香港人都其實好熱心㗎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如果同一啲發展嘅國家咧，譬如澳洲嗰啲咧，咁佢哋嘅經濟產出成14% 㗎。咁我哋都可以再做好啲嘅。咁因為我哋其實有個 mission， 有個希望咧，就係關愛香港，人人行義，每個人都係去幫人就好啦。Nicky 就多謝你即係同大家分享即係呢個咁嘅調查。咁但係我都好想知道咧，其實咧香港人嘅生活節奏咧就非常之快嘅，係咪？咁大家都顧住揾食啊，係咪？就算返工放工即係交通阻塞咧，都係一大堆時間。咁其實咧即係啲香港人即係都好樂意做呢個義工。咁必定有個原因㗎，係咪先？即係咁即係咁緊張嘅生活，而都可以抽啲時間都付出喎。咁我絕對相信咧，Nicky 咧都有啲見地，就點解呢啲人咧係咪得到Nicky 嘅感召啊？多謝你。咁其實咧就我哋其實都有喺上年個調查咧都有問過呢個問題㗎。咁到底佢點解會想做義工咧咁樣？咁佢哋有3大嘅原因嘅。咁第一個大原因咧就係佢哋覺得咧做義工除咗可以幫到人之外，亦都會令到個社會更加美好啦。呢個係第一個大原因。第二個原因咧，佢話做義工其實除咗令我自己開心之外，我亦都係好充實嘅。咁第3個原因咧，其實佢就覺得，咦，我做義工都可以識到好多新朋友喎，亦都可以擴闊個社交圈子喎咁樣。咁但係呢個咧就係普遍嘅現象。咁但係我哋亦都了解到咧，其實唔同嘅年齡層嘅人咧都有一啲獨特原因嘅。咁我哋就分咗3類啦，一個就係30歲或以下啦，一種咧就係50歲或以上，我哋簡稱叫50+。咁其他年歲即係中間嗰啲咧就中間咁樣，咁如果佢年青人嚟講咧，其實結交新朋友同埋擴闊社交圈子咧，呢個原因係比較大啲嘅。咁我哋睇住啦，原來要幫即係鼓勵多啲青年人去做義工，咁要即係呢啲機會都要俾佢啦。咁而50+ 嘅朋友咧，就係去善用餘下就比較即係比較大原因嘅。咁但係中間年齡層嗰啲咧，佢就覺得有社會認同同埋朋友嘅認同都係好緊要嘅，都係容易啲係鼓勵到佢去做義工嘅。咁但係仲有一個好特別嘅發現，我哋都好開心，發現咧原來係曾經係做過義工嘅朋友同未做過義工嘅朋友咧，發覺做過義工嘅朋友咧，佢嘅幸福感係多30% 嘅喎。
即係原來幫到人，除咗幫到人之外，自己都係感覺到幸福嘅。咁呢個好犀利啊，30%。係啊， Nicky， 我忽然間覺得我唔夠開心。咁要做多啲義工啦，要再幸福啲，係。就係啦，咁頭先你講嘅義工嘅嗰個有啲30歲以下啦，有啲中間啦，有啲50歲以上啦，咁就嗰個參與度有冇唔同啊？係啦，個參與度同埋嗰啲係咪唔同嘅年齡層，佢做個義工嘅範疇都唔同咧？同埋其實我好想問啊，即係你必定係佢都好想做，但係都有一個地方去招募佢，去招攬佢噶嘛？咁呢個工作係點樣做嘅咧？其實義務工作發展局咧，我哋有個叫香港義工團嘅。咁其實有啲人咧想做義工啦，好似你咁想再幸福啲嘅，咁佢可以喺我哋個度登記。咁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服務機會嘅。咁因為我哋都香港一啲非牟利團體啦，都喺我哋呢個平台嗰度登記。如果佢哋想揾義工嘅話咧，都會透過我哋呢個平台去即係揾到幫佢揾到啲義工嘅。咁所以我哋就中間人咁樣啦，即係一方面就話俾我哋聽我需要邊類型嘅義工啊咁樣。好似 Chester 同阿 Cindy 咁有口才嘅，咁我去話俾我哋聽啦。跟住我哋就喺個義工嗰個 pool 嗰度咧，就同佢揾一啲適合嘅義工去轉介俾佢哋嘅。咁另外我哋其實都調查亦都有發現嘅。其實除咗啲義工喺一啲非牟利團體裏面做服務之外，仲有啲咩途徑咧？咁另外2個大途徑咧，就係一啲學校啦，即係我諗都係青年人容易都接觸到嘅地方啦。咁另外咧就係一啲宗教嘅團體。咁所以都即係總有一間喺左近啦，總有好多服務機會嘅，同埋好多唔同嘅範疇都有嘅。係冇錯。其實會唔會嗱？其實你各行各業都可能招募啲義工啦，係咪？咁會唔會有啲乜嘢嘅需要係缺乏義工最多嘅咧？有冇啲咁樣嘅數字啊？如我哋自己本身咧，如果係喺香港義工團嗰個層面咧，咁我哋每年有3000幾個服務機會嘅，咁都其實我哋個matching rate 我哋叫做即係配對率咧，都係90幾個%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有啲服務特別需求多啲嘅，咁譬如一啲學童嘅補習啊，咁或者可能要護送去睇醫生啊，嗰啲都係比較即係比較需要啲人手多啲嘅，咁同埋都係比較長期一啲嘅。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做呢方面工作嘅朋友都歡迎揾我哋嘅，咁但係當然啦，我哋都有一個服務，我哋都最近都好想揾啲義工幫手㗎。咁我哋咧因為弊局咧就7月12號有個賣旗，咁我哋頭先都分享到而家其實除咗喺街度賣旗之外咧，都原來可以用電子旗袋㗎喎。咁我哋都歡迎，我哋而家都招募緊一啲賣旗嘅義工嘅，咁希望大家可以幫手上我哋個網做登記，咁我可以做一個賣旗嘅網上嘅義工㗎啦。即係多謝阿 Nicky 啊！即係喺即係呢個招募義工啊，同埋點樣去做義工啊，都有一個少少嘅介紹啦。其實我哋喺下一節咧就會問有關呢個譬如 JoJo 啊，佢點樣去做義工啊，佢點樣得到更加多嘅快樂嘅。咁我哋下一節咧翻嚟再傾啦。好，轉頭見。